一般咧，好多屋企有懷疑漏水嘅問題咧，都可以自己買一支呢啲色水咧去測試下自己個企缸有冇問題嘅。點解咧？有啲 case 咧就係話佢叫你全爆咗個廁所，8萬至10萬，但係爆完出嚟之後咧，我知道潘師傅都係非常之專業噶嘛，係咪一望啊已經知道邊啲位漏水嘅咧？梗係18歲以上啦，少婦又好，少女又好，或者佢30幾歲都得嘅。我唔理佢咩。我知道今次電影咧選角上面咧用咗好多新嘅演員啦，咁唔知我哋覺得大家嘅表現點樣咧？咁其實咧，我喺個舞台上面咧最難嘅難處係上幾集同大家分享咗滲水漏水嘅情況，今日我哋繼續邀請3位專家同我哋傾下偈同埋爆下料嘅喎。先問下 Raymond Sir 先啦，咁多喺香港滲水漏水嘅問題係咪一定解決得到嘅咧？我上 Facebook 咧見到啲人成日都話整完又要再整，整完又要再整，好似無限輪迴咁嘅喎。係啊，因為咧你解決漏水咧，你係必須要針對性咧去揾到個漏水源頭，先至能夠解決到嘅。咁如果你解決唔到嘅話咧，引申而嚟嘅話咧，就係官司啦、律師啦、專家證人啦。跟住咧就使咗冤枉錢嘅工程啦，所以咧呢個牽涉咧就幾大嘅。特別係咧一啲例如，如果你揾到有個政府部門，如果佢出翻封信俾樓上，而嗰封信咧係模棱兩可、好模糊嘅，話俾你聽揾唔到源頭，而你出去揾專家嘅話咧，嗰封信咧將會成為咧樓上嘅一個藉口，而令到咧佢唔去跟進佢嘅自己嘅責任嘅工程，亦都唔去跟進或者唔係佢責任嘅工程。咁變咗樓下咧，嗰個苦主咧就因此咧而去打官司啦，會去告佢啦，會揾專家證人咧就會去揾個證據咧就去告佢，令到佢即係入罪諸如此類啦，又要逼佢整咁樣。如果我哋能夠喺樓上樓下咧係協調式咁做嘅話咧，其實係好容易解決呢個問題嘅啫。葉 Sir 同埋潘師傅又點睇咧？咁你試平嘢，梗係整完又整㗎啦。好似我哋喺淘寶買嘢咁樣，我呢件唔得啊，買第二件咯；第二件唔得啊，買第3件咯。整多幾次一定整得好啊！咁但係整咁多次，我咪用好多錢咯。咁如果你想一次過搞掂嘅，梗係要揾啲有信心嘅師傅啦。即係你睇醫生咁樣，你唔係搞個平啊，你唔係搞個啱聽啊，搞個有信心嘅。覺得佢醫到你嘅，平就冇用啊！我咧好知慳識儉嘅，我又想問下啦，我經常喺 Facebook 見到有啲咧免費檢測喎。嗰啲好喎，嗱唔使錢啦，又即刻嚟啦，咁嚟到咧咁樣嘟，跟住話打針，咁咪搞掂咯，使幾萬蚊㗎啦！打針乜嘢係打針啊？我好驚打針㗎喎。嗱係所謂打針咧，就係話咧所謂係防水工程。佢就喺 Facebook 咧就登好多廣告嘅，咁你大家就要小心啦。咁因為咧佢就會將嗰啲轉穿個窿，轉穿個地台個窿，然後就灌一啲漿落去，我哋叫佢打針。咁咧灌咗一漿落去嘅話咧，其實佢已經第一下咧已經係打穿咗個防水層，然後再谷一啲防水漿落去嘅話咧，其實咧嗰個效能咧其實係唔大嘅。咁變咗咧，你又亦都要即係翻手去做翻修補嘅工程，但係你已經係俾咗好多錢。例如咧，say 係呢個幾萬蚊嘅單位去俾一個錢㗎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呢個係一個無效嘅防水工程嚟嘅，所以大家要小心。打針都用咗咁多年啦，係咩嘅原因導致打針唔得咧？嗱，其實咧我哋講緊打針分咗2方面嘅，一方面咧就係打針咧就係一啲唔正常嘅情況咧就打針落去個企缸嘅地台嘅，呢個係唔正常嘅。咁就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有一個臨時性質嘅修補咧就係天花嘅打針，咁呢個係2個範疇嚟嘅，咁所以大家要分清楚。唔同，我之前都講咗啦，防水咧係有唔同嘅位置、唔同嘅漏水方式咧係用唔同嘅針對性嘅醫治方法咧去做一個修補工程嘅，所以咧千祈要小心呢一樣分別啦。我知道咧，葉 Sir 都見證過咧一啲免費檢測嘅案例喎。咁咧，其實前日咧已經有一單免費檢測嘅，咁啊佢就同佢谷磅，即係俗稱水壓測試啦。咁 check 到條熱水喉咧，由100磅跌到95磅，咁咧就話俾個業主聽，咁啊你嘅熱水喉漏啊要更換啊8000蚊，咁咧佢就打電話俾我，咁我其實我建議佢咧叫個師傅谷多2次，咁終於咧第2、3次咧由100磅跌到98磅，再跌咧就係100磅跌到99磅，跟住就唔跌啦。咁問個師傅點解，個師傅都答唔到點解，咁又所以咧我就即係親自同佢谷過啦。咁其實咧冷熱水都冇漏嘅，咁所以師傅免費咧就一定有啲目的嘅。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免費午餐啦。
喂，其實你收平啲，咪可以杜絕啲騙案咯。喂，不如我哋有免費檢測好唔好？咁啊唔得喎，咁我哋真係有付出噶嘛。你貢獻社會服務人群啊嘛，唔收錢檢測。我要交租喎。唔係，你檢測唔收錢啫，你做嗰度可以收翻錢嘛。係啊，所以我而家咪做嗰陣時咧，喺個工程費嗰度咧會有檢測嘅時間咧，我哋會扣翻檢測費咯。所以其實檢測費我哋係免費㗎。咁你應該係唔收錢，唔收錢做工程啊？唔係，咁你應該係唔收錢檢測。咁你講得個客開心，咁個客咪俾你做咯。係啊，咁但係問題係，如果係好有100個客係唔使錢嘅，免費嘅，咁我哋都要成本㗎嘛，係咪啊？你有咩成本啫？你攞啲嘢嘟㗎嘛啫嘛。唔使時間嘅，唔使時間，唔使行嘅，唔使搭車㗎。咁你瞓少2個鐘就喺翻度啦。嗱，你可以收工去啊。啊，咁收工先去啊？係咯，咪收工去咯。哦，就收工啊先去啊？你收工順便去咪得咯。哦，順便，你啊順便。得，作為一個專業司儀咧，我覺得專業嘅係要收費嘅。我見到咧有啲節目都講漏水喎，佢內容又點樣咧？咁其實咧，你睇到電視咧，大部分都係揸住個濕度計啊、紅外線啊，或者加色水去檢測啦。其實真正揾漏水咧，就要師傅嘅經驗啦，同埋佢嘅手法嘅。因為好多漏水咧，唔係靠儀器可以檢測到嘅。大部分嘅儀器檢測咧，都係證明個漏水源頭咧係樓上啫。但係真正要揾出究竟企缸渠漏啊、個地台漏啊、邊條磚罅漏啊，即係邊條水喉漏咧、熱水咧，就要靠師傅要做唔同嘅測試咧，先真正揾到出嚟。最重要咧係佢嘅經驗，因為佢知道啲渠水點樣走，先真正可以真正幫個客解決源頭。只係啲儀器咧，只係輔助嘅性質嘅，所以咧，即係大家睇電視咧，即係見到啲影像咧，其實就大部分咧就可以揾到個證據係漏水，個源頭有機會係樓上，但係真正即係維修咧，就一定要靠師傅嘅經驗同埋方法去揾出嚟嘅。咁講嘅話咧，即係我哋有漏水情況嘅時候咧，主要就係請教專業師傅嘅意見啦，用佢哋嘅經驗啦，同埋專業知識咧去幫你解決問題嘅喎。我知道潘師傅都係非常之專業噶嘛，係咪一望啊已經知道邊啲位漏水嘅咧？睇環境啦，就算你唔用儀器嘅，上到去見佢漏幾多，同埋邊度有水印咧，都估到幾成㗎啦。咁啊，至於係水喉漏啊，定係防水層漏啊，定係渠漏咧，有個方向大致可以知道嘅。準確邊點漏水，又或者係點樣維修咧，就要靠經驗啦。譬如話你係需要重做水喉啊，定係爆開個地台嚟整咧，其實儀器係講唔到俾你聽，係靠經驗自己做得多就識㗎啦。咁其實有好多師傅咧，就即係都免費睇漏水嘅。跟住其實咧，佢真係上嚟揾工程做嘅，即係唔係一定幫你揾源頭嘅。因為你叫得佢上嚟又免費咧，咁佢都食飯㗎，咁啊佢強邊飯，咁啊揾邊飯去做啦。所以咧，真正揾源頭咧，所以一定要俾錢，同埋要揾啲真係有經驗嘅師傅。即係唔係咧？如果唔係咧，佢就即係斷估同你做邊度，咁啊到頭來咧解唔解決到問題咧，真係冇人知啊！因為點解咧？有啲 case 咧就係話佢叫你全爆咗個廁所，8萬至10萬，但係爆完出嚟之後咧，仍然漏水嘅，咁啊好冤枉嘅其實，因為佢未曾揾到個源頭，就貿然去進行一個工程，咁就變咗咧係白使啲錢，仲要白花一啲時間心機功夫，明唔明啊？咁所以咧，我哋係其實針對性攞到嗰個源頭先，我哋先至進行即係個維修建議嘅，避免咗一啲無謂嘅浪費啦。喂，你成個廁所爆晒啦，應該多數都中係嘛？係啦，但係有時係幾乎咧係隔層漏水噶嘛，隔層漏水做完唔做先算啦。都有機會係外牆漏水噶嘛。亦都試過好多單 case 咧，我做檢測嘅話咧，係隔離屋漏水過嚟噶嘛。佢從地台漏水出嚟，喺走廊漏水入嚟自己屋企又有噶嘛。咁如果你貿然，因為佢啱係咁巧喺個走廊喺隔離嘅廁所廁所隔離嘅話咧，咁如果你又爆咗，原來仲係漏咧，咁咧個責任唔知喺邊個度啦。仲有好多居屋咧，廁所同隔離個單位廚房啊，或者兩個單位嘅廚房相連啊，可能隔離漏俾你，就未必係你漏落樓下嘅。所以呢啲咁複雜嘅問題咧，即係真係要揾啲專業嘅師傅咧，先可以徹底揾到個源頭啊！係啦，咁變咗咧，如果你係話我有漏水，我就即刻去報一個政府部門。如果個政府部門咧只係從而進行一個污水嘅渠嘅排放、積水測試，然後話俾你聽冇事嘅話咧，咁就其實冤枉啦。咁因為咧好多 case 咧，啱阿葉 Sir 講嘅嘢就係話個廚房對廚房係去隔離漏出嚟嘅，然後再漏落去樓下層嘅都發生過。我都出過片㗎啦。
咁呢啲 case 嘅話咧，如果你係食環署、滲水辦、政府、管理處咁樣係無限咁樣 loop 嘅話咧，你都係揾唔到源頭，都係一個煩惱嚟嘅，係嘛？所以喺一個要揾到真正嘅源頭、漏水源頭，針對性去做維修，咁先至係一個解決嘅辦法。世界上咧冇免費嘅午餐啦，免費嘅咧先至係最貴嘅。如果咁多位你屋企都有滲水漏水嘅問題，或想修讀一下專業嘅課程嘅話咧，都係留言俾我哋知道㗎。Metron 機甲系列銀灰色雙形手電鑽999蚊 ，Alpha 紫色手電鑽999蚊，幻影黑豪華版手電鑽1280蚊。銀灰色嘅暴力風槍不連電池350蚊，銀灰色手電筒不連電池250蚊。如果你仲想買多粒電池備用嘅，180蚊咋？我知道今次電影咧選角上面咧用咗好多新嘅演員啦，咁唔知我哋覺得大家嘅表現點樣咧？不如先由男主角開始先啦。佢嘅表演咧係好真摯嘅，佢有真情嘅流露，所以我揀咗佢。咁但係佢嘅問題咧，佢講對白嗰陣時咧，講台詞嗰陣時咧，我就講過一句評語，我話 Timothy， 點解你講對白唔似廣東話嘅？咁我為咗要改善啦，我做個教佢嗱，我特登咧就係排演咗嗰場之後咧，嗰晚我就捉住佢，由11點咧講到成1點鐘，夜晚啦凌晨，講到佢冇時間，佢要坐的士翻屋企，因為冇車啦已經。Debbie 咧，羅仲恩咧，其實咧我就唔識佢，都係海選翻嚟嘅。咁佢咧就係一個非常之用功嘅演員嚟嘅。佢自己當然啦，佢自己走去讀好多戲劇嘅課程啦。未排演之前，佢已經走嚟揾我啦，捉住我咧，熬咗我3個鐘頭。佢話：你呢個人物咧係點樣形成㗎？有冇真人俾我睇下？有冇相啊？你話幾個原型嘅人物合成一個角色啊嘛？我呢個角色點嚟㗎？即係之前之後咧，佢都問得好清楚。我話：喂，你唔使驚喎，到時我哋一排戲就得㗎咯。佢唔係㗎，佢自己諗好多樣嘢，前因後果佢都搞得好清楚。不過佢好中意加嘢喎。佢點樣加嘢法咧？嗱，我哋有一場咧就話佢同男主角咧一齊喺屋企裏邊。咁然後咧有個 hippies 咧就喺街度話：喂，我今晚可唔可以借宿一宵啊？咁我嗰個男主角話：你上嚟啦咁啊！咁佢自己加咗啲戲咩戲咧？佢喺個男主角後邊咧喺度整蠱作怪，喂，你唔識嗰個人點會叫佢上嚟啊？咁喂係危險㗎，嗰啲佢自己加咗上去嘅喎。咁啊問翻條 juicy 啲嘅問題啦，咁即係知道下套戲係以導演後生嘅經歷嚟做背景去到做有個參考啦。導演後生嘅時候係咪都有同一個少婦有過一段邂逅咧？哇！你問啲咁嘅問題啊，你真係好好奇喎！你幾多歲先？18啦。哦 ，OK， 18歲啱㗎啦，性啟蒙啊嘛，係咪 ？OK， 嗱，我話俾你聽，我自己咧就唔理佢係咩身份，梗係18歲以上啦，少婦又好，少女又好，或者佢30幾歲都得嘅，我唔理佢咩年齡嘅。如果中意咗佢咧，真係冇得講，你真係中意就中意，你唔中意就我理你係幾多歲啊嚇？你幾靚都好，我唔中意你就唔中意你，我中意你咧。我唔理佢幾多歲㗎，我就中意佢㗎啦，係咁多啦。唔理咩身份，唔理幾多歲。係啊，明白。導演都你雖然講出嚟有啲難聽，但係你講。冇有少少好似橫刀奪愛嘅感覺啫。橫刀奪愛。係啦。識咗佢之後，冇辦法啦，已經識咗啦，係咪？中意咗佢啦，係咪？咁大家傾下咯，好唔好啊？就得啫。因為咧，我哋係將舞台劇咧拍成電影啦，同電影平時拍攝好唔同，因為冇得 NG 啦。咁喺6場嘅舞台劇當中，如果俾你洗牌重來嘅話，有冇邊啲方面你想再做得好啲、再進步啲嘅咧？學你話齋啦，因為舞台劇咧係 live 嘅，每一次都係得1次機會。咁其實咧，我喺個舞台上面咧最難嘅難處係變裝，係
因為我係冇機會翻返去後台。我哋以往嘅舞台劇咧可能會黑幕，跟住我哋會翻返去後台，跟住就可以有專人去化妝師啊、服裝師啊會幫你去 get change 啦，跟住你就只係預備好個心態，我就出去準備下一幕。咁但係咧，蔡導演咧就用咗個手法啦，唔想有冷場，佢就 set 咗一個喺台上面有一個小 corner 咧，係屬於我莊桂美嘅。咁我每一次去變裝嘅時候咧，就翻去自己嘅 corner 度換衫啦、整頭啦、插邊啦咁樣。咁呢樣嘢對於我嚟講其實係有啲難度，因為我要由後生20幾歲嘅莊桂美轉到去50幾歲仲要重病嘅莊桂美，咁嗰個時間好短，咁我要即刻轉變咧，其實對於我嚟講係有啲難。但係仲有一個咧，我係特別覺得自己真係能力不及嘅，就係唱歌。因為喺我呢個舞台劇裏面咧，有好多嘅演員唱歌都好好聽，有做 musical 噶啦。咁我自己唱歌嘅能力真係好一般嘅。咁但係蔡導演都話你係需要唱嘅咁樣。咁我就好努力咁樣去唱啦。我又唱咗首英文歌，又唱咗首普通話歌啦。咁我每一次再喺戲院度睇翻自己嘅演出嘅時候咧，我都覺得深深唞一啖氣。如果我可以再唱得好啲，令到件事更加動聽，或者唔會俾人打冷震嘅話咧，咁我相信成個件事會更加完美咯。導演非常之好啦，因為咧《阿凡達》咧就延後播出啦，咁所以咧拍嚟啲日子咧就可以優先放映喎。有冇啲咩想同觀眾朋友講下咧？我覺得睇完我哋嘅《巴克羅的日子》咧，可以繼續去睇《阿凡達》。我覺得咧，其實大家一定要去支持香港嘅電影啦，因為本土嘅製作。咁除咗支持外國嘅《阿凡達》之外咧，都應該要支持香港電影㗎。快啲嚟睇《巴克羅的日子》啦！同埋咧，我哋《巴克羅的日子》真係好特別，因為我哋係一氣呵成。你入到去之後，又好似睇緊一個舞台劇咁樣，見到我哋有換裝嘅環節啦，但係咧，亦都會有電影嗰種好緊湊嘅效果喎，所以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多位朋友記住支持啦！ All the leaves are brown, and the sky is gray. 過嚟啊！過嚟！你哋嗰啲廣東人講得好聽啲咧，就係啲創新性好強嘅人；講得唔好聽，就係嗰啲亂神賊子。You're going to San Francisco. 咁叻女！ Be sure 我當我兵啊！你信唔信我一槍打死你？小心！僑胞們、老師們、同學們，有乜嘢挫折，有乜嘢困難，我哋應該一齊面對先至啱嘅。Stop or I'll shoot! Stop! Stop! 而家喺我身邊嘅阿仙奴咧，相信咁多位大銀行觀眾咧都唔陌生㗎啦。好開心咧，你喺台灣放假翻嚟香港同我哋傾下偈啦。呢幾年喺台灣工作同埋生活係點樣嘅咧？